I'm Pansy， 快樂樂碩士。Hello， 大家好，我係 Pansy。今日咧我就嚟到咗我哋商場上蓋屋苑，大家通過我後面嘅呢個泳池同埋我對面呢一個超高嘅呢個寫字樓，大家估唔估到我喺邊個屋苑啦？冇錯啦，我就係嚟到咗我哋城市綜合體上蓋嘅一個屋苑金英半山花園。咁今期嚟到呢度拍攝嘅原因係因為佢喺復活節嘅時候成交超級多。非常之火爆啊！因為佢新加推咗我哋，唔係新加推，都係七座，不過重新咧就推出咗全新裝修嘅呢個示範單位，有我哋嘅淡色系嘅裝修同埋深色系嘅裝修，而且咧都係200萬一口價就可以攞低啦。咁除此200萬之餘嘅話咧，仲有車位嘅一個價錢上仲可以包埋入去嘅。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咧，可以盡快聯繫我哋到現場睇一睇，因為佢呢啲咧全部都係現樓嚟嘅，買一套咧就係少一套。咁第二個嘅話咧，加上佢依家樓層咧就唔係十分之多嘅一個選擇啦。第三個嘅話咧就係除咗我哋係200萬一口價，加埋我哋部分車位嘅一個優惠，咁我哋亦都會有一個額外折扣可以幫大家去爭取埋嘅。再加上我哋有高額嘅粉絲回贈俾到你。咁同大家再介紹翻下我哋金英半山花園嘅一個交通啦。首先佢自己本身咧喺我哋呢個大門口落去嘅話咧，就會有翻我哋嘅直通巴啦，永東巴士直通巴就可以直接落翻去我哋香港啦。第二咧，亦都可以揸車咧去到我哋深圳灣口岸咧，經過我哋嘅一個深中大道咧，翻我哋香港。第二個咧就係講佢嘅配套啦，咁佢配套真係十分之完善嘅。首先佢本身自己輕中道上咧就非常之我哋重要嘅一個政務機關啦，都係我哋呢個附近嘅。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商場啦，自己自帶一個8萬平方嘅我哋嘅一個萬象匯啦，加埋我哋呢排咧新開咗一個華日酒店咧，都係我哋呢一個寫字樓上嘅。咁聽講咧佢自助餐咧都非常之好食嘅。咁大約一個價位咧就158蚊一位，咁大家亦都可以有時間咧就可以去睇一睇。裝修都非常之靚仔啊！咁第三嘅話咧就係除咗我哋萬象匯之餘，佢隔離嘅話咧仲有我哋嘅一個假日廣場啦。咁有我哋嘅假日廣場門口嘅附近嘅話咧，就係我哋嘅興中道嘅呢個興中站啦。興中站咧就係我哋嘅廣州18號線延長線嘅呢一個咧，亦都作為我哋中山站嘅最後一站，亦都可以講話係我哋嘅開頭站。未來亦都可以45分鐘咧，直接可以去到我哋廣州天河嗰個位置飲下嘆下。除咗嘆我哋中山嘅早茶，都可以嘆下我哋廣州嘅早茶啊嘛，係咪？所以佢呢一個嘅配套都會比較完善嘅。咁講到佢嘅一個商場配套上比較完善之餘嘅話咧，佢呢度比較附近就係步行10分鐘，你就可以到我哋中山三甲醫院，就係我哋人民醫院啦。人民醫院都係非常之近嘅，因為佢嗰邊咧泊車比較難，所以我經常性咧就將車泊咗喺我哋金英半山花園呢個商場樓下啦，或者係我哋嘅一個臨停區域，我就步行去到我哋嘅一個金英半山花園。我記得上一次咧，我就去人民醫院嗰度睇醫生啦。咁啊，倫哥咧就車到我喺醫院門口放低我之後，睇完之後咧，佢係我哋嘅石岐金座嗰邊食午飯。咁我就係自己行過嚟呢個位置等阿倫哥再拍攝翻我哋金英半山花園嘅。當時我行嘅話咧，我行得快少少咧，大概就7分鐘左右，我就已經行到咗我哋呢個屋苑樓下噶啦。所以我哋嘅醫療、商場、交通都非常之完善嘅喺呢個位置。呢度咧，你可以真係稱之為出則寧靜、出則繁華、入則寧靜。因為點解咧？佢叫金英半山花園啊嘛。咁我哋依家所在嘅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已經係2樓嘅一個位置啦，因為佢抬高式嘅。咁其實啱啱咧就經過咗嗰個位置咧，佢係有一個我哋半山圖書館嘅。佢成個嘅我哋金英半山花園，佢係有翻會所、有私宴廳啦，同埋佢嘅一個圖書館啦，有部分嘅一個會客廳嘅。咁佢一共係分咗3層。啱啱咧，我哋望到大門口嗰個為1層，呢度係2層，上面咧係為之第3層嘅。咁3層嘅位置咧，亦都有翻我哋嘅大面積段188平嘅大面積段嘅。我哋再移步過到嚟呢個位置，如果成為咗我哋金英業主嘅話咧，你都可以享受到佢相對應嘅商業街啦，同埋萬象匯嘅店鋪啦，可以分別享受到唔同嘅一個折扣嘅。比如講我哋嘅好似去冰室啦、集田本家呢啲都有88折啦、95折嘅。如果再嚟到我哋商業街，其實商業街喺外圍嗰度咧都好多嘢食嘅。嗱，比如我哋中意飲翻2杯嘅話咧，有個月星酒館就全場都係9折噶啦。咁再過落嚟睇下我哋呢度嘅配套，
1、2座樓下咧係我哋兒童遊樂，第3座樓下咧係鄰里康趣集，4、5座樓下咧叫半山趣悅樂，8、9座樓下咧叫我哋央趣健身集，7到10座嘅樓下咧叫我哋嘅半山會所嘅。咁會所樓下咧又會有我哋嘅半山書房啦、品質運動空間啦、VIP 試驗廳啦、生活休閒坊。兩個我哋嘅攝像頭稍微固定一下，係啊，我驚我哋觀眾朋友會睇到暈啊！咁呢邊咧就係我哋金鷹半山花園嘅7座，亦都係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200萬一口價大精裝交付嘅呢個125平嚇。佢125平咧重新改造嘅格局，咁佢呢個改造咧係真係改得幾靚嘅，因為我啱啱上咗去睇，佢就唔單止係改咗佢嘅一個間隔之餘，係將成個嘅一個動線其實都係改變咗嘅。咁我嚟到我哋7座嘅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大堂啦。呢度咧稍微要行一行上嚟呢一個位置。如果覺得咧嗱，其實都有推住輪椅，即係如果話擔心咧唔方便嘅話，呢度都有輪椅可以推落去嘅，因為我哋亦都有花個無障礙嘅通道嚇。都有無障礙通道，就係呢邊，俾大家睇下。呢邊咧就係我哋無障礙通道啦，方便我哋好似 BB 車啊，我哋嘅老人家嘅輪椅啊，就可以通過喺呢一邊嘅位置咧，可以推上嚟，翻我哋自己嘅屋苑嘅。咁依家嘅話咧，我哋就上去我哋呢個全新嘅示範單位拍攝俾大家睇下。咁我依家咧就嚟到咗我哋示範單位4樓嘅呢個位置啦。我哋可以過嚟睇下咧，嗱嚟到我哋呢個4樓嘅位置咧，佢將佢全新嘅一個裝修標準啦，同埋我哋嘅一個裝修嘅方式咧，全部都係展示翻俾大家睇嘅，包括我哋用嘅一個品牌啦，同埋我哋製造嘅一個方式。咁首先嘅話咧，就係我哋用嘅品牌咧，都係我哋國內外比較知名嘅品牌嘅。嗱嚟到嘅話咧，首先我哋呢個所有嘅瓷磚咧，用嘅係貫珠嘅瓷磚或者係東鵬嘅呢一個瓷磚啦。咁嚟到嘅話，上面咧就係我哋有一個高板啦。呢啲高板咧，基本上大家知唔知用喺邊度啊？佢全部咧都係用咗咧係我哋上面嗰個天花嗰個位置嘅，就冇用翻我哋鋁扣板啦。咁落嚟咧，我哋用嘅呢一個係我哋老闆嘅一個3件套啦，我哋油煙機啦、灶爐同埋我哋嘅呢一個消毒櫃。隔離嘅話咧，你可以睇到啦，佢所有廚電嘅話咧，用嘅都係我哋華帝嘅。咁你呢一個咧，兩個都係兩個你自己可以揀一個㗎嚇。所以佢用嘅所有嘅一個品牌咧，都係國內外比較知名嘅品牌嚟㗎啦。咁再嚟到我哋呢一邊嘅話咧，可以睇下。佢呢個照明，好多人咧會忽略翻我哋燈光嘅一個設置。佢首先嘅燈光設置咧，佢用嘅係呢個營造情緒氛圍。咁好多時候我哋睇書啦、睇電視、會客、食飯，你如果運用咗唔同嘅燈光咧，你食嘢嘅環境啊，同埋你睇嘢嘅環境啊，你嘅感覺都係會唔同嘅。咁佢用嘅品牌咧就係雷士照明同埋我哋嘅3紅極光啦。再翻到嚟呢一個位置。呢一個位置咧，係我覺得佢重新將我哋嘅125平重新更改咗，佢係將佢嘅一個45到62平嘅櫃體定制，令到成個空間變得更加大咗，同時亦都可以增加咗我哋嘅收納。呢個總結得非常之好，從平面到立體嘅極致利用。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就入去睇下我哋125平。我哋先嚟睇下佢呢一個戶型嚇。呢一個戶型咧就係我哋125平3房2廳2衛嘅。咁原先呢度咧係有一個好大入戶花園，加埋我哋嘅生活露台咧，就係我哋作為贈送同埋贈送一半嘅區域。佢依家呢度全部都係打通咗，由我哋入門到我哋呢一個客廳位置咧，縱深係有10米，我哋開間咧係有4米嘅一個闊度嘅。咁第二個改動咧，我哋原先咧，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門口咧係喺呢個位置嘛，形成咗門對門。咁係我哋風水格局嚟講，我哋係唔喜歡嘅，所以喺我哋重新嘅間隔開島上咧，佢就將我哋呢一個主人房嘅門口咧放咗喺我哋客廳嘅側邊，咁慳咗我哋呢個走廊嘅位置，不但止亦都係避免咗門對門嘅呢一個弊端啦。嗱，我哋再過嚟睇下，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入戶大門啦。呢個入戶大門咧係冇變過嘅，就算你買嘅係毛坯嚟講，佢呢個入戶大門嘅質素都好高，而且呢個闊度。倫哥有冇1.3米4啊？應該有1.4嗬。係啦，有1.4嘅一個闊度。咁我哋普通嘅話咧，大約就係嚟到呢個位置就冇咗呢個門噶啦。冇咗呢個門咧，大約應該就係1.2吧，嚇，係咪啊？係啊。
米二嘅一個闊度。咁嚟到呢邊嘅話咧，所以佢成個空間咧就會比較闊啲。咁我哋再過到嚟呢一邊咧，可以睇下我哋廚房嘅位置。佢將我哋入門口再到客廳嘅位置一 set 個全部變到我哋重心10米。另外我哋將鏡頭咧先忽一忽咧就調一調，俾翻我哋客戶觀眾朋友睇一睇。去定係嗰邊？都可以，反正兩邊咧都係好開揚嘅感覺。我哋一步一步慢慢行上去。可以感受到佢呢個改咗間隔嘅時候咧，你成個空間係變得闊落咗好多嘅。忽略咗交付標準，忽略咗我哋一個裝修嘅色系選擇，但係你嚟到感受到咧，就係我哋成個空間嘅變大咗啦。咁我哋再嚟拆解一下。首先咧，佢將我哋嘅入戶門口咧就變咗嚟呢一個位置啦，入門嘅位置。呢個趟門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入嚟嘅呢個白色嘅玄關櫃咧，亦都係交付標準喎。而且你摸起身佢手上嘅全部都係膚感嘅一個面板設計。咁再嚟到呢度咧，佢呢邊採用嘅暫時係華帝3件套，老闆華帝咧2揀1，你自己都可以選擇嘅。包埋我哋呢度咧，全部都係膚感嘅呢一個廚房嘅櫥櫃啦。嗱，呢邊咧全部都係我哋呢一個櫃桶嘅收納。大家有冇可以將鏡頭攞過嚟呢邊？大家知唔知呢個係攞嚟擺乜嘢㗎？呢一個咧就係攞嚟擺我哋中間咧擺翻我哋嘅匙羹啦，或者係我哋湯殼兩邊咧就可以擺翻碗嘅一個設計嘅。而且呢啲咧全部都係加咗油壓，你唔使擔心咧一下子關落去咧會嘣一聲。包括呢個拉籃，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咧都係佢拉籃嘅一個設計。所以你話越新嘅裝修咧係咪越好？仲有一個細節嘅問題喺邊度咧？唔係，仲有細節嘅優勢，唔係問題嚟，係優勢嚟㗎。佢呢個咁長嘅一個灶台，唔係用拼接㗎，唔係用拼接嘅一個木板，而係一 set 個嘅一 set 個嘅呢個人造石嘅位置進行打造。呢啲都係成本嘅一個體驗，同埋你會睇起身非常之舒服，因為佢係一 set 個全部延伸到過嚟嘅。咁呢邊咧，亦都係用咗我哋一個大單盤嘅呢一個設計啦。望過去咧，就係我哋泳池同埋園林嘅位置，而且佢窗咧開得都會特別大啲。呢個窗戶位置都會開得特別大。咁再過到嚟呢個位置嘅話咧，兩邊佢利用咗我哋一個走廊位置咧，做咗雙邊嘅收納櫃。大家可以過嚟睇下，呢度咧有左手邊咧係做咗我哋一個酒櫃嘅展示，咁係我哋右手邊咧，佢做咗呢個調味籃，亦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呢個調味籃，講實話，我有啲驚，驚乜嘢咧？就係驚我自己一個唔小心，啲嘢會可能會打爛落嚟。但係佢呢個設計咧係比較好嘅，利用唔需要用我哋嘅櫃體入邊去佔用空間，而係用咗牆身。咁我哋再過到嚟嘅話咧，呢一個灶台就係做咗我哋餐廳嘅一個設計啦。呢個餐廳咧同我哋廚房咧係又有得交流，但係你關起身嘅話咧，又可以做一個封閉式廚房。大家話點關啊？嚟展示俾大家睇下。咁我呢邊咧就關咗嘅呢一個位置咧，阿倫哥嘅右手邊咧再關埋呢道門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封閉式嘅一個廚房啦。呢一種靈活嘅一個設計咧，都係比較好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睇到我哋餐廳嘅呢一個位置啦。餐廳呢個灶台咧就唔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但係亦都可以參考下。如果正在裝修嘅觀眾朋友亦都可以咁去做，因為佢可以將我哋嘅廚房、餐廳、客廳呢一系列嘅動線都連通咗，增加咗我哋家庭娛樂嘅一個氛圍感，就唔使孤獨咁我喺入邊切緊菜，出邊又喺度睇緊電視，就唔需要咁孤獨噶啦。咁我哋就再將動線延伸過嚟到我哋呢個位置，呢啲櫃咧全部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呢啲櫃。咁佢呢啲櫃咧係用咗我哋白色，呢個咧叫淡色系嘅裝修標準。大家嚟睇下佢入邊嘅一個收納空間嚇，覺得如何啊？各位觀眾朋友，我覺得係 OK 嘅，因為佢有5層嘅一個層數可以進行收納啦，同埋高度都會比較高嘅。呢一個應該唔係攞嚟收納鞋噶啦，應該放翻自己嘅雜物。咁呢邊咧，呢邊係我哋雙面櫃啊嘛，我哋啱啱入邊係內置嘅，呢個咧係外置嘅。外置嘅呢個收納架咧，亦都係交付標準，而且大家可以睇到佢用嘅全部都係金屬拉絲嘅包邊。喺我哋低調之中用咗銅色系去搭配咧，帶咗少少嘅一個奢華。咁
咁嚟到我哋呢邊咧，前面呢個位置咧係做咗我哋一個咖啡櫃嘅位置。呢一 set 咧就唔係交付標準啦，不過大家亦都可以參考一下。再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嘅瓷磚啦。我哋嘅瓷磚呢度用嘅咧就係我哋一個東鵬嘅一個瓷磚。呢個瓷磚嘅話咧係我覺得係做得比較好啊，因為暖色係避免咗我哋木地板驚發毛潮濕嘅問題，但係又可以嚟到咗用翻木地板嘅呢一種溫馨嘅感覺，增加到俾我哋。咁上面咧呢度咧就係我哋美的嘅風管機啦。美的嘅風管機包埋我哋嘅一個雙層天花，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呢個咧額外你之後就唔需要再額外去進行裝修噶啦，基本上佢全新嘅裝修咧，你都可以進行到拎包入住。呢個位置咧，你可以見到呢一個收納櫃，倫哥你估下係交付標準定係非交付？非交付。點解嘅？因為我估正常嚟講應該唔會交付嘅整樣嘢，但係我見咗幾隻字嘅交付標準，我都覺得特別。冇錯啦，咁佢呢啲咧收納櫃咧，全部都係交付標準，而且佢雖然係入邊呢個櫃都係交付標準，入邊咧仲有我哋內置嘅呢個氛圍燈。如果自己屋企裝修過嘅一個觀眾朋友咧，大家都知道呢種入邊嘅內置氛圍燈嘅話咧，其實都係要額外加錢嘅。係啊，大家可以過嚟，倫哥將我哋嘅鏡頭延伸到入嚟俾大家睇下呢個內置嘅呢一個氛圍燈，就係呢個啦。咁包埋咧，我哋上面嘅呢一個電視背景牆身嘅呢個岩板呢啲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咁呢個咧大約就係、好似係100寸，又好似唔係100寸電視，唔係好。之前我見到嘅85其實都已經好大，呢個應該係100寸嘅一個電視啊，125方擺100寸電視都已經係好大啦，其實。真係好大嗱！咁如果係坐喺呢個位置啦，坐翻我哋 sofa 度，再睇翻我哋100寸嘅電視，視野感官係啱啱好嘅。我哋再出嚟咧睇下我哋呢一個露台嘅景觀先。哇，啱好咧，其實都有晚霞。如果你買翻高樓層少少嘅話咧，其實你嘅景觀都唔錯。依家我哋其實先喺4樓嘅景觀啦，但係你可以見到你個視野景觀非常之舒服嘅。前面咧亦可以見到我哋大順金座嘅呢一個位置，再往前行可以見到我哋順景酒樓。所以其實佢呢個嘅一個城市景觀，再加埋我哋部分嘅呢一個園林景觀，係雙景結合嘅。仲有人民醫院喺邊邊啊？人民醫院其實就喺呢度前面啦，係啦，大家見到黃色嗰座樓咧，嗰邊咧就係往前，你見到黃色嗰座樓再往前行啲咧，就係我哋嘅人民醫院噶啦。所以話呢度嘅位置其實點解話佢得天獨厚？除咗本身生活配套嘅一個加持之餘嘅話咧，佢仲有一個未來性嘅加持，因為隔離就係一個興中站地鐵啊嘛。咁再睇翻我哋呢一個露台啦，佢呢個露台嘅闊度咧，大約都有1.8米左右嘅一個闊度。咁1.8米闊度加埋4米嘅長度嘅話咧，其實係好大㗎啦，呢個生活露台。咁將呢個露台咧再褪出嚟咧，增加翻我哋成個客廳嘅闊度。你個125方秒變可以去到咗實打實嘅一個實用率啦。如果利用翻我哋成個嘅呢一個露台位置，咁睇下咧，我哋呢一個，我覺得佢全部都好靚。我唯一覺得 bug 嘅咧就係呢一個啦，即係呢一個將佢嘅一個衛生間咧做咗呢一種咁嘅分離。其實咧最好咧就係包咗入去會最好，因為我哋入到嚟呢度沖涼嘅話咧，你會整濕晒我哋所有嘅呢一個馬桶位置啦，同埋我哋呢一個空間啦，就等於呢個走廊位其實係浪費咗嘅所以後期嘅話咧，問咗發展商，如果後期你要更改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同佢哋講，將我哋嘅一個呢個洗手台咧，直接係包咗入嚟噶啦。咁不過呢個交樓標準嘅話咧，大家可以睇下，佢用嘅都係我哋嘅一個科勒嘅水龍頭，科勒嘅呢個衛浴產品。我哋嚟睇下呢一間房。我最記得呢一間房咧係舊時嘅示範單位咧，佢係做咗一個法式嘅房間，上面呢一個用咗碎布嘅呢個床身，但係佢呢度重新改造咗就非常之靚仔啦。咁包埋咧，大家可以睇下佢呢啲牆布嘅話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大家可以睇一睇佢牆布。
佢全部咧唔係話直接咁放上去嘅喎，你用手一摸嘅話咧係好厚嘅一個質感，因為佢唔係直鋪嘅，佢係鋪咗2道乳膠漆之後咧，再鋪翻佢呢一個牆布嘅，所以係唔擔心發毛而且係比較厚實嘅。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望翻園林嘅位置啦，其實同我哋廚房嘅位置係一樣嘅。你亦都可以將我哋嘅飄窗嘅位置咧，利用翻做翻我哋藏身嘅空間。咁佢呢個位置咧，衣櫃位置咧，依然係保留咗60公分嘅衣櫃，包埋我哋大約1米長度嘅80公分到1米長度嘅呢一個書台，你亦都可以定製做 L 型嘅。嗱，呢啲衣櫃嘅話咧，你就可以睇到。你可以做到咁闊嘅衣櫃，呢間房咧都有成10個平方以上噶啦。不過呢啲櫃就唔係家父標準，上面嘅呢個牆身嘅牆布啦，上面嘅呢個風管機啦，全部都係家父標準嚟嘅。我哋再嚟睇下第2間房，呢間房改咗之後咧，我覺得佢變得超級大，因為點解咧？你依家就係咁睇到咧，就係兩邊落床啊嘛，係咪？而且呢個位置嘅景觀咧，係可以望到我哋泳池嘅喎。你直接就係望到我哋泳池嘅位置，同埋都會比較靠近我哋大門口，落樓就可以去萬象匯消費噶啦。樓下又會有翻我哋茶餐廳啦，有翻我哋嘅一個羅森便利店。咁再將個鏡頭咧轉過嚟，我依家所在嘅位置咧，就可以見到佢可以做到我哋呢一個1.2米嘅書台之餘，佢仲內嵌咗我哋呢一個衣櫃啦。呢間房做完之後，即係佢嘅感官上，會比佢原先嘅一個標準咧，係提升咗10%嘅佢嘅感官。咁我哋再嚟睇下主人房。本身嘅主人房咧，我哋係喺呢度直接入去嘅。佢呢度有個走廊位會做到直接入去，咁會形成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呢個房間門咧會對正我哋一個洗手間門，但係佢改咗啦。所以咧，佢改嘅唔單止係裝修上嘅更改，而係真係拆骨重做。咁我哋再過嚟睇下。佢將我哋成個嘅一個主人房門口咧，係做咗係我哋呢個位置啦，避免咗門對門，同時係乜嘢咧？增加咗我哋呢一個空間啦。首先過到嚟嘅話咧，呢邊係我哋嘅呢一個衣帽間嘅位置，而呢個衣帽間係我哋以前嚟講話咧，係我哋入翻間房入邊嘅走廊位置，利用咗我哋走廊位置，提升咗我哋嘅收納空間。咁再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啦。不過衛生間咧，依家整緊下，依然都俾大家睇下睇下我哋成個位置，做咗我哋圓弧式嘅，好似仲有隔音添。做咗我哋圓弧式嘅一個洗手間啦，佢所有呢個鏡櫃體嘅話咧，用嘅係我哋法恩紗嘅，咁再加上我哋嘅洗手盤同埋水龍頭咧，都係用翻我哋科勒嘅，係一個高端品牌嚟噶啦。咁呢邊咧就係做咗我哋嘅3邊落床，1.8米床，實實打打呢個真係1.8米床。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到時候可以自己過嚟睇下嚇，我哋一個1.8米床嘅一個位置。做到我哋嘅3邊落床，有獨立嘅衣帽間，仲有我哋獨立嘅一個梳妝台。女主人一定要有翻我哋自己本身嘅一個梳妝台啦，係咪？因為我哋會有好多嘢要放護手霜潤唇膏面霜等等之類嘅。咁再補翻我哋呢邊咧，其實就係仲有翻我哋一個飄窗啦，因為個飄窗咧就係駁唔到嘅。咁我覺得佢咁設計都好好。呢個咧就係攞嚟到托腰嘅。因為有時候你可以坐喺呢度飲下嘢飲下茶或者係叫咗杯外賣，自己沖咗杯咖啡佢呢邊咧就係望翻我哋自己本身嘅一個泳池嘅位置啦。而且咧佢全部咧都係我哋270度嘅轉角窗，可以望翻泳池景，又可以望翻我哋嘅城市景觀。呢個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重新升級為200萬一口價，全部包晒精裝修嘅125平3房2廳2衛。大家有冇覺得咧？佢其實係包咗翻我哋嘅精裝修嘅標準。咁維度嘅單價咧就16000一個平方，喺我哋商場上蓋嘅一個屋苑。佢隔離咧仲有一個係將我哋3房改咗1房嘅一個設計。我哋一齊過去睇下啦。而家我就嚟到咗隔離呢一戶，另外一戶創意示範單位。但係佢呢個示範單位咧，基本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首先我哋2戶咧會有
有少少唔同嘅。我哋嚟到咗01單位呢個空間咧，佢會有額外嘅一個獨立入戶空間嘅，而且將我哋嘅窗口開咗嘅話咧，佢會有一個非常舒服嘅一個通風效果。樓下呢度咧，我相信呢戶業主應該抌咗一個大價錢咧，整咗佢呢個平台，整得好靚仔啊！所以平台咧，如果你願意花心思去整嘅話咧，其實都可以整到好似自己嘅一個屋企後花園嘅感覺啦。咁依家呢邊嘅動線咧，就同我哋啱啱完全唔同啦。你入嚟咧，我哋嘅左手邊嘅 L 型咧，全部俾你做咗一個換鞋、換衫，同埋我哋將我哋嘅一個雜物擺喺呢個位置，做咗一個額外嘅一個獨立嘅入戶玄關嘅。呢邊咧，入邊全部都係可以放翻我哋嘅衣櫃啦。嗱，大家可以睇下。呢邊咧應該係做翻咗我哋一個熱水爐嘅位置，但係後期你都可以自己改嘅。後期可以自己改嘅，但係都可以做翻衣櫃嘅一個位置。咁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雜物櫃啦。呢啲櫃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呢邊咧亦都可以望到我哋比較靚嘅一個通風透氣嘅位置。咁如果係換翻去我哋另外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廚房嘅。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呢邊咧，大家可以先睇下佢成個動線先。佢係分咗兩條嘅一個動線嘅。呢邊咧係做咗我哋平時如果換完鞋啊，唔想話直接煮飯嘅話咧，呢邊係我哋額外嘅一條通道啦。咁呢邊嘅通道咧，佢係做咗幾個板塊設計嘅。首先呢個位置嘅話咧，佢係做咗我哋嘅多功能收納，佢真係多咗成個125平方咧，係多咗45個立方嘅一個櫃體面嘅收納。嗱，佢將我哋成個一式櫃咧係做咗1、2、3、4個櫃筒嘅一個收納面積。咁再過到嚟我哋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雙開門設計嘅冰箱放置位置。另外，我相信好多我哋觀眾朋友咧都唔好意思好多觀眾朋友咧都會比較中意呢一個叫我哋一個焗爐啊，又有微波爐又有焗爐烤箱，叫咩啊？烤箱蒸焗爐一體機嘅呢一種係咪啊？因為平時我冇咩點焗嘢就唔係好知道。咁入邊咧又係我哋櫃體嘅一個收納空間啦。有冇發覺佢做真係好多好多櫃啊？上下都有。冇錯啦，咁再嚟到我哋一個煮食爐嘅呢一個空間啦。煮食爐嘅空間咧，佢有上下都做咗好多櫃體之餘嘅話咧，用嘅就老闆嘅呢一個3件套啦。呢度似唔似我哋平時出去咧，去其他飯店食飯嘅時候咧，一個餐吧。咁佢呢邊咧，大家可以見到佢擺咗一啲酒啦，擺咗一啲酒就有啲事你出去飲下 cocktail 啊，有啲雞尾酒啊。咁再摸翻佢細節，大家可以摸下。佢呢度咧都係用咗我哋一睇過嘅呢個人造石嘅一個硬板嘅位置啦，咁加埋嘅話咧，佢觸感係好好嘅。咁再過到嚟我哋呢個位置，你而家見到嘅嘢，除咗搬唔走嘅嘢之餘嘅話，全部都係交付標準。所有牆體嘅一個護牆板啦，我哋一個燈光啦，我哋風管機啦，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包埋我最中意嘅呢一個咖啡角。呢個咖啡角咧，上面1、2、3、4、5、6做咗我哋6塊嘅一個收納櫃體，未加我哋呢一邊包埋我哋嘅飲水機，而且我哋飲水機都係交付標準，真係好好，即係一式過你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嘅感覺。除咗我要買翻2張桌，買翻個餐台之餘，底下呢邊咧，佢係做咗一個懸空嘅。懸空嘅效果係乜嘢咧？就唔需要你櫃體嘅話咧，成日都要打掃啊，同埋清潔嘅呢一個位置。仲有佢新嘅一個裝修標準咧，係做咗好多呢一個收納櫃。呢啲櫃嘅話咧，佢呢個示範單位雖然係重新嘅一個製造㗎，但係同大家講，一啲甲醛味你都聞唔到，一啲裝修味都冇。佢呢度咧係可以俾到一份環保甲醛報告俾你睇嘅。佢所有用嘅全部都係環保嘅板材進行打造嘅，因為你可以見到佢你所見嘅牆身面積，佢全部都幫你做咗一個櫃體。做完一個櫃體嘅話咧，好多時候會有個咩問題咧？好大陣甲醛味㗎嘛，係咪？但係你嚟到現場，我係聞唔到嘅。咁再過到嚟嘅話咧，呢邊咧都係放咗。應該都係85或者100寸，我已經有啲分唔清啦。到時候各位觀眾朋友過嚟幫我分清下呢一個究竟係85定係100寸。咁包埋我哋呢度咧係3格嘅呢個置物架，都係我哋嘅一個交流標準啦。上面細節咧，點解話佢都靚仔啲咧？佢係做咗雙層嘅燈帶嘅，上面係呢個做咗一個凹位式嘅燈槽。再隔離呢個天花咧係做咗隱藏式嘅一個燈帶，所以係佢嘅氛圍感咧係做得會比較充足嘅。
呢度咧係幫你封埋咗個露台噶啦。露台你依家呢個位置咧所見即所得，當然呢棵植物唔係啊。咁嚟到呢邊咧，佢係幫你留翻咗呢個間隔，啱好我呢個高度嚇，我應該就生咁高噶啦，各位觀眾朋友。睇鏡頭唔好以為我成日都好似1.3米4咁，咁我就基本上就係嚟到呢個位置1.65米啦，我嘅身高差唔多。咁呢度咧就係擺翻我哋嘅洗空一體機，呢個櫃全部都係交付標準，而且係幫你做咗兩邊嘅，左手邊有一個櫃，右手邊都有一個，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封埋呢個露台，而呢個亦都係我哋嘅交流標準嚟嘅。仲有呢個細細地嘅位置，大家知唔知擺咩㗎？擺我哋嘅掃地機器人嘅咁你如果係有啲咧會做翻上下水嘅話咧，佢呢度咧就唔會再做板噶啦，嗱就好似咁啦，佢唔會再做板，會幫你做翻上下水嘅呢一種掃地機器人。大家會揀邊個啊？我都好好奇。如果俾你2揀1嘅話咧，一樣嘅價錢200萬，你會揀邊個？跟住佢呢個地磚咧，同我哋啱啱色調又唔同嘅。呢個色調咧，全部用嘅都係灰色調，用嘅係75乘以1.5米嘅大瓷磚。呢邊用嘅就係東棚嘅瓷磚，而且咧係全部都係防滑嘅。啞光色係。點解會話做咗我哋嘅3改1咧？因為呢度係做咗開放式嘅一個房間嘅。首先佢呢度咧係一張床嚟嘅，我想同大家講，其實佢係一個床嚟嘅。不過咧，佢依家如果大家唔係用床即係瞓覺嘅情況嘅話咧，佢係可以做翻我哋呢一個茶台，日式嘅茶台。咁啱好嘅話咧，呢個位置你買高層少少咧，你個景觀性咧係比較闊落嘅比較闊落嘅呢一個位置。呢啲全部都係交付標準，都係嗰句搬得走嘅就唔係交付標準，搬唔走嘅所見即所得。上面呢啲書架。哎呦，呢啲書就係假嘅書架上放咗假書嘅呢個位置，1、2、3、4、5個位置嘅一個書架位置，包埋呢啲咁嘅呢一個書台，亦都係交付標準。呢一個咧，其實佢係將我哋動線係全部都融為咗一體，包我哋嘅廚房、餐廳、咖啡角、客廳，再包埋我哋嘅茶室。呢個空間佢盡可能將125拆骨升級為一個整體，令到你成個空間變得非常之大嘅。咁再過到嚟呢邊咧，其實佢就兩間房間成咗一間房。如果你想保持一個獨立嘅話咧，佢做咗一個趟門。我哋入嚟睇下啦。呢間房咧就會細少少嘅。佢間開嘅呢一個位置，佢會有啲似翻我哋咩咧？你睇到日劇咁日劇咁你就會有翻少少榻米，真係榻米嘅一個形式進行打造嘅。咁到時候如果各位觀眾朋友話，亦都唔想話3房改1房咧咁奢侈嘅話咧，就可以間翻另外一間房俾你，但係保留翻呢個咁嘅裝修標準同埋呢個裝修風格俾翻你嘅。再過到嚟我哋呢一邊衛生間。呢個衛生間係咪正好多？呢個衛生間咧就冇將呢個額外放咗出去咧，會變到更加為之一個整體啦。呢邊咧用嘅就係我哋漢斯格雅，隔離用嘅咧就係科勒嘅西門子嘅呢個插座。入到嚟咧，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淋浴空間啦。淋浴空間嘅呢一個位置都係會比較闊落嘅。上面咧仲有翻我哋嘅一個浴室寶，亦都係交付標準。包埋我哋呢啲櫃嘅話咧，亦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哇，超厚實！大家去到時候現場嚟摸一摸下，摸一摸佢呢一個質感。入邊嘅話咧，亦都係做咗3層嘅呢一個收納。漢斯格雅呢一個咧就係智能馬桶嚟嘅，亦都係交付標準。咁講咗咁多啦，都係講咗我哋一個公共空間同埋客房。終於嚟睇下我哋主人房嘅呢個位置啦。主人房咧，首先入到嚟咧就係我哋衛生間嘅。衛生間嘅咧，佢係做咗少少嘅一個改變喺邊度咧？佢將我哋呢一個漢斯格雅嘅馬桶咧，係做咗懸空嘅馬桶嘅。呢種懸空馬桶咧，會好清潔好多。你嘅底下同埋我哋嘅馬桶周邊咧，就唔會留低我哋黃色嘅污質，就唔會有呢一個問題啦。咁再加上嘅入邊嘅空間咧，一定係我哋明窗嘅設計啦。明窗嘅設計嘅話咧，佢上面全部呢度鋪咗一塊個嘅瓷磚，
你可以攞嚟做翻我哋嘅洗衣液啊，或者我哋沐浴露啊，全部都可以。哇！啱好仲有日落啊，仲有日落嘅一個位置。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消毒嘅毛巾架。咁呢邊咧就可以變翻咗我哋呢一個三邊落床2米乘2.2米嘅一個大床啊！因為呢個真係好大啊！大家可以睇下，呢邊係可以睇到我哋嘅日落㗎。我俾大家睇下先。睇到啦，睇到啦。噔噔，佢呢個設計係咪好正呢？我覺得如果兩邊嘅位置咧，我會買呢邊嘅位置會多啲，買翻我哋另一單位，因為更加有我哋闊景啦，同埋有日落。如果你呢度咧擺埋我哋嘅一個書台，擺埋我哋書台嘅呢一個位置嘅話咧，就可以喺呢度睇下書。睇下書嘅位置，包埋呢邊咧，我哋4門嘅1、2、3、4、5門嘅衣櫃咧，亦都係我哋家父標準嚟嘅。總之佢呢邊咧全部用咗係木色系同埋我哋嘅白色系作為咗我哋一個家父標準同埋色系嘅一個採集。咁呢種配色嘅話咧，你放翻10年啊、8年啊之後嘅話咧，你啲色系都唔會過時嘅。呢邊用嘅全部都係格力嘅一個風管機。左右兩邊咧，佢嘅一個裝修標準咧係任翻你自己去選擇嘅，同埋你用翻嘅品牌顏色啦，都係你自己去選擇嘅。所以話呢個咧就係我哋3房改1房嘅呢一個裝修標準，隔離咧就係我哋標準嘅大3房嘅一個設計。2個顏色同埋2個嘅一個設計咧，我個人都會比較中意嘅。如果你人數唔係咁多嘅話咧，就可以選擇翻呢個一入嚟就有翻大空間嘅一個設計。咁如果係人數會比較多啲咧，可以揀翻我哋3房啦。呢個就係今期咧同大家帶嚟嘅全新嘅200萬一口價可以揀翻嘅一個全新裝修嘅125平噶啦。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聯繫下。咁我哋陣間咧就會帶大家去睇翻我哋新開嘅華日酒店啦，同埋我哋微風廣場現時嘅一個招商，我哋一齊落去睇下啦。睇完我哋嗰2個咁靚嘅示範單位，我哋嚟睇一睇我哋今期嘅微風廣場咧，就換咗一個咩新嘅主題啦。今期嘅話咧，我哋換咗新嘅一個景象同埋新嘅一個主題啦，就係我哋叫萬象繁花。佢係唔單止咧，我哋呢度咧係有我哋花啦，同埋大笨象啦。佢上面咧亦都係做咗我哋長龍嘅一個設計。不過我哋陣間咧再行上去俾大家睇下。我哋行出嚟呢個位置咧，再同大家講一講我哋呢一個嘅配套下。我哋往右邊行嘅話咧，其實就係我哋嘅人民醫院同埋我哋嘅石岐大順嘅呢一個配套啦。咁佢自己樓底下咧，你係穿過嚟呢度就會有我哋中山市本身嘅一個本土巴士。滿60周歲嘅話咧，就可以免費去辦理我哋一個免費嘅巴士卡啦。咁你如果行馬路過去嗰一條街嘅話咧，全部都係我哋舊城區以前留低嘅食街嚟㗎。我哋有本地嘅麻辣燙啦、煲煲店啦，都喺呢個位置嘅。咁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新開嘅呢個華日酒店啦，而且亦都係最高嘅呢一個位置。咁亦都啱啱去到我哋講話，一開頭話佢呢度嘅自助餐咧，都好多人行去嗰度睇，同埋去嗰度食下。有冇得上去睇我就唔知道啦，因為我自己咧就冇行到上去嘅。咁再往行前到我哋假日廣場嘅前面咧，就係我哋未來廣州地鐵18號線嘅呢個延長線，就係我哋嘅興中站啦。就沿住我哋呢一條路一直行過去，大約就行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地鐵站噶啦。呢個係我哋金鷹未來中心，亦都我哋啱啱喺示範單位見到嘅，就係我哋最高嘅呢一個寫字樓啦。寫字樓嘅一個位置。當時我同倫哥過嚟拍嘅時候咧，呢個華日酒店係仲未開嘅。當時我仲同阿倫哥講，我話呢一個華日係乜嘢嚟嘅咧？啊，真係唔知道。但係佢依家整咗之後，你睇下，有少少澳門 feel。個酒店等級高定係之後嗰個日行高係咪啊？佢呢個咧睇咗平時嘅價錢嘅話咧，如果我哋居住咧係700蚊左右一個晚上嘅啊，呢一個酒店嘅一個住房價錢。咁呢邊上去咧就係我哋成個嘅呢一個酒店嘅位置啦。呢邊咧就係我哋萬象匯第2個館啊，第2個館嘅呢一個位置。所以其實你再步行過去咧，就係我哋假日廣場啊。如果行厭咗我哋萬象匯，又去我哋假日廣場，兩邊通下行下都係好舒服嘅。有冇觀眾朋友咧已經
book 咗華日酒店嗰邊入住啊！我聽講佢嘅酒店已經滿房滿到5月1號，即係5月份都已經滿咗房㗎啦，真係好 hit 啊！我覺得。咁我哋呢邊咧就係穿過去嘅話咧，就係我哋另外一個館啦。呢個館咧其實係賣更多嘅係我哋嘅呢個着衫用嘅嘢。我哋兜一個圈俾大家睇下先。我覺得呢邊嘅館嘅人流量咧冇我哋前面嗰個館咁多，呢邊會更加靜少少。可以連接得到分嘅酒店，即係一樣嘅，穿過去就係㗎啦。呢邊會更加多係我哋叫着衫啊、鞋啊，或者係我哋一個車啊。呢個係理想。嗱，帶大家睇一睇穿下過嚟。咁呢邊嘅館咧，大家可以睇下，呢邊就係佢嘅一個品牌啦。咁咧，佢呢邊咧亦都係有返4樓嘅。收唔收到音啊？嗱，俾你。呢個華為文界啲今年真係冇機會追得到啊！超高科技係喎，如果呢個觀眾朋友過嚟萬象匯睇車，亦都好多車睇嘅喎。全國內嗰啲最新高科技啊，或者係啲國際品牌，亦都會大把。特別如果睇華為嘅，喺啲車人齊過你去嗰個4S店。嗱，呢度咧就係佢新嘅呢個展啦。我記得過年嗰陣時嚟拍嘅時候咧，我哋呢度仲係新年嘅呢個氣氛啦。嗱，呢度全部就開咗我哋嘅呢個花展嘅位置啦。因為春天嚟咗啊嘛，所以點解萬象匯會比較好行呢？因為佢時時根據我哋最新嘅熱點啦，或者係我哋唔同嘅季節咧，去更新翻佢哋商場嘅呢一個主題。而且大家都中意行啲新商場啊嘛，新嘅 shopping mall 會行得更加舒服、更加乾淨。咁我哋咧就兜翻過嚟咧，就係我哋微風廣場啦。可以感受下依家傍晚嘅呢一個舒服嘅程度下。你呢度真係叫微風廣場，因為咧依家啱好咧有啲風吹過嚟咧係好舒服嘅。如果你飲杯嘢咧，你嗌一杯嘢飲啊，坐喺呢個位置吹下風、嘆下係好舒服、好舒服㗎。亦都可以寵物友好嘅喎，可以喺呢度放下狗。嗱，呢個咧就係佢新嘅呢個主題啦，微風廣場。大家可以睇下長隆野生動物世界。長隆哦，如果你將你自己有翻做翻嗰個參加佢活動咧，仲可以有翻新嘅貼紙俾到大家嘅，即係好多細節會俾大家去做翻打卡啊之類嘅。天倫萬物覺得其和已生，覺得其養已成。大家睇下 Pansy 幾靚女，望下鏡頭嚇。阿倫哥呢排成日都話我肥，搞到我都唔敢食嘢。今日晏晝都唔敢。佢同我講：係啦，可以噶啦。同客戶食飯就唔俾飯我食噶啦，就飯都唔可以點噶啦。咁呢度咧，中間咧亦都係放咗幾張台同埋凳啦，都可以坐低喺呢度啊！大家可以睇下佢依家就座嘅人數，我哋依家大約係6點鐘左右，大家可以睇下，基本上都坐咗好多人。呢度好有閒嘅，坐喺度拍下飲杯嘢，杯咖啡有冇幾舒服？好得意睇嗰個小朋友，
放住嗰個狗仔跑起身。好得意啊！嗱，包括呢邊咧都有翻佢嘅呢個大笨象嘅呢一個主題啦，叫萬象繁花。然後咧呢度都好好嘅標語，拖好 BB 齊齊嘆世界，要拖好你嘅寵物啦。咁啊，同我啲寵物咧，大家進行一個友好嘅一個聚會。咁其實嗱，咁就係兜咗一個圈噶啦，咁就可以兜到落翻嚟咧，就係我哋啱啱喺門口開場位置，中間呢個就係我哋嘅雙子塔啦，利和雙子塔。所以話萬象匯同埋我哋呢個金鷹半山花園一直都係我話大家可以過嚟睇下呢一個單位嘅，因為我覺得佢真係比較繁榮嘅商場上蓋，而且係可以做到咧出質繁華入質寧靜一個效果，配套咧又全部都係齊全晒啦，200萬一口價，大精裝有車裝同埋我哋簡約任你選擇嘅裝修標準咧，亦都係全新換咗，無論係色系啦，同埋我哋嘅一個標準啦，全部都係升級咗嘅。咁除此之外咧，亦都講翻開頭就係我哋有額外嘅折扣，同埋我哋嘅一個高額嘅粉絲回贈，以及呢個我哋售前售後嘅。咁除咗你過嚟睇樓嘅話咧，我亦都會帶你去睇下我哋石岐舊城區啦。呢度有咩嘢食咧？因為呢條街嘅後面咧就係我哋白水井，白水井就係比如講我哋順德記啊、Peter 哥一開始嘅滿足麵啊，全部就係呢條街嘅後面啊，所以係講非常之好，同埋非常之方便嘅。好期待大家到時可以嚟約翻我同阿倫哥咧，帶你到現場嚟睇一睇，感受下我哋中山嘅改變，感受下我哋全新嘅商場上蓋屋苑，感受下全新嘅金鷹半山花園。喺200萬，可能你喺我哋香港咧係買唔到我哋呢個商場上蓋屋苑，但係喺中山你有開啟全新嘅一個生活。期待你過嚟中山，期待你揾我哋睇樓，帶你開啟翻全新嘅中山生活。咁我哋今期節目咧就到此結束啦。安心揾 Fancy，快樂攞鎖匙，我哋下期再見。拜拜。